今集我會教大家咧點樣去 pull over、parallel park 同埋 reverse park。咁咧我咧就會分享啲秘訣咧，係點樣去令到大家可以拍得好啲。Michael 係我哋 Easy Life 嘅高級教車師傅，土生土長嘅溫哥華人，亦都擁有超過30年嘅駕駛經驗。無論係技術上定係教學上都非常專業，深受學生一致嘅好評。學車就揾 Easy Life， 學完就可以 Easy Drive 啦。首先，我哋就講 pull over。基本上咧，考老師就會考噶啦。雖然係好簡單，但係都有啲秘訣。pull over 嗰陣咧，點樣為之係夠埋咧？咁個距離嘅車離開個 curb 嘅距離咧，係最多係30 cm 或者1尺。咁我哋點樣睇咧？咁其實咧，你見到咧地面呢度咧有條坑渠線嘅。咁呢個坑渠線咧就大概同個 curb 咧就大概30 cm 度啦。咁變咗咧，我哋嘅車胎咧掂到條線咧就已經合格㗎啦。咁呢度就叫夠埋啦。咁最好就唔好拍得太埋，因為咁咪咧乘客落車嗰陣咧要踩住個膊落車咧就會辛苦啲。咁如果係拍開少少有個腳位咧，咁就落車咧就最好啦。好，咁喺車入邊咧係點樣睇個位置啱唔啱咧？咁咧我哋咧就喺個車頭嗰度咧揾個 reference point 咧喺邊個位置咧個膊同個車咧係有個接觸位嘅。咁如果呢度留意到咧喺個水撥嘅一個邊嗰度咧就個膊喺個水撥嗰邊嗰度接觸啦。咁變咗咧我哋係做 pull over 嗰陣咧個 reference point 到咗個膊咧再褪前啲make sure 個 reference point 又唔會向個 curb 又唔會離開個 curb 嘅話咧個車直咗嘅話咧咁你就到位㗎啦。咁個車拉直咗之後先至睇個側鏡睇佢夠唔夠近個 curb 啦。下一個咧我哋就講 reverse stall parking， 香港嚟講咧就叫 L parking。好，咁我哋做呢個倒後泊車嘅陣咧，我哋今次咧就泊右手邊。咁右手邊咧都會有車嘅。咁我哋首先咧注意 identify 嘅車位咧，邊條1號線，邊條2號線。我哋將2號線咧對正膊頭，然之後咧就停啦，向左扭盡，向前褪。咁你喺呢個右手邊個鏡咧，倒後鏡咧就會見到隔離嘅車嘅尾燈，然之後就淨係見到一盞燈咧就停得啦。然之後咧就將個軚盤回翻直，向後褪。褪到你個 backup cam 咧有個角落頭咧，就去到你個車位咧兩條白色線嘅中間。咁然之後咧就將個軚盤咧向右扭盡，將個車向後褪到咧你見到一個倒後 cam 咧啲藍色線咧同我哋嘅車位啲白色線咧就會對到正㗎啦。對到正之後咧就回翻直個軚盤向後褪。咁如果你嘅車位後邊咧係一個 curb 咧，咁咧你可以直褪到至到咧你個車尾遮住咗個 curb。咁如果後邊嘅車位咧係好似平時摩後邊有多個車位嘅話咧，咁你直褪至到你個紅色線掂到個白色線咧就停啦。下一個咧，我哋咧就講 parallel parking。如果識得鐵砂掌咧 ，parallel parking 就快啦。但係如果唔識嘅話咧，就跟我嘅做法啦。好，咁我哋咧會做個 parallel park。咁我哋咧就預同前邊嘅車咧就預大概半個車位。咁我哋點樣對咧？我哋咧就睇住佢車尾，就對到咧我哋後邊嘅尾窗嘅中間。咁我哋咧就褪前先，半個車位度啦。咁佢車尾咧對我哋個後邊嘅窗嘅中間。好，跟住咧就由後波380度 check 向右扭盡，咁咧扭到大概45角度。咁呢個可以自己又唔一定要 exactly 咁大概都得㗎啦。好，跟住咧就回住個軚盤。咁我哋咧就褪後咧個 reference point 就依條線咧掂到個膊就停。咁我哋就褪後去到個膊就停，跟住向左扭盡。咁咧你個車頭咧對正佢車尾咧，即係直望嗰陣咧就對㗎啦。下一堂我會教大家點樣去應對 stop sign。如果覺得呢個 video 有用嘅話咧，就記住 like、subscribe 同 share。下一堂見，拜拜。